大家好，今日咧我好開心喎，大家又嚟到我呢一個 Dreaming for God 嘅呢個頻道。咁我呢一個頻道咧，最主要咧係訪問一啲弟兄姊妹關於佢哋嘅一啲嘅經歷。咁今日咧我就揾到一個嘉賓，咁佢咧就舊年同我喺教會度有一齊嘅侍奉啦，就係教會嘅退休會。咁我哋合作都好愉快啦。咁我都認識阿俊宇，呢個弟兄就係俊宇啦。咁佢俾我感覺就係一個年青有為啦，啱啱畢業嘅一個弟兄。咁佢做事情好穩陣、好實務嘅。咁今日咧，佢又同我哋分享佢讀進入神學院嘅經歷喎。你好，俊宇。Hello，大家好，我叫劉俊宇啊，我嘅全名，大家都可以叫我阿俊或者俊宇嘅。嗯哼，咁俊宇我唔知有幾多弟兄姊妹認識你，咁你簡單講少少你信主同埋得救嘅見證，首先同我哋傾下先啦。咁我咧就係大學最尾嗰個學期信主嘅，因為嗰個時候咧可能情緒上有啲mental 嘅 issue 啦，即係有啲咁嘅邪惡嘅念頭或者暴力嘅傾向啦。咁呢個咧係一直得唔到解決嘅。咁有一次咧，我嘅好朋友啦，大家都應如果喺 CCUC 教會啦，都應該認識佢叫阿 Sam 啦。佢就帶我去咗一個CCUC 嘅大學生團契，叫迦南團。咁我就喺嗰度可以認識新朋友啊，或者消磨時間啦。咁我就覺得呢個團契唔錯喎，咁我就keep 住有翻啦。雖然都係間間斷斷，因為我嗰時仲喺Champaign 讀緊書啦。咁喺一個 outing 咧嘅團契啲導師咧就送俾我一本聖經啦。咁我就覺得好 surprise 啦，因為我係一個最唔應該得到呢本書嘅人，因為我係一嚟新嚟啦，二嚟係都唔係同佢哋非常之熟啦。但係佢哋都 keep 住同我講話，佢哋係喺呢本書嗰度得到救贖。咁呢句話咧，對於當時嘅我嚟講咧，係非常之有吸引力啦。因為嗰啲念頭啊，嗰啲邪惡嘅念頭一直係喺度折磨緊我嘅。咁我攞一本書啦，就開始翻嚟讀啦。咁一開始我就係當啲宗教典籍啊，或者啲故事書嚟讀嘅啫。不過之後咧，我就越讀越震撼，就係越讀越感動。我清楚明白咗自己係一個罪人嘅身份啦，從耶穌基督嘅故事同埋保羅嘅故事都好啦。咁我就得到一個好大嘅釋懷啊！即係原來呢啲咁嘅邪惡嘅念頭咧，都唔係我自己一個人獨有嘅。我哋呢班人類咧，生來就係一班罪人。我哋係好容易陷入嗰啲罪惡之中。咁耶穌基督嘅寶血喺十架上為我哋而灑咧，係拯救咗我哋，讓我哋可以同神繼續去聯合，然後去又得到呢個永生嘅福氣啦。咁喺之後咧，嘅團契嘅導師咧都一直同我有Bible study 啦。咁係喺8月20號2020年咧嘅一個 Bible study 咧，我就決定咗去跟從耶穌嘅腳步，就係都做咗一個決志祈禱嘅。咁呢個就係我信主嘅歷程。咁但係你好快跟住你就有一個禱告裏邊，你就聽到神嘅呼召或者印證，你再下一步去神學院讀書。咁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呢個第一個感動嗰個嘅禱告？你同我哋分享下。哦，好啊。咁呢個我第一次聽到上帝嘅呼召咧，就係我受浸咗之後咧，就係一個星期日嘅清晨啦，我好記得啦，嗰個好陽光好明媚啦，嗰個清晨。咁我做完一個 Bible study 之後咧，就我做一個結束嘅祈禱啦。咁喺個祈禱裏邊咧，我都聽到上帝同我講話你要做一個領袖啊，同埋去 take care of my sheep 啦。
咁呢個係我聽到真係牧養我嘅羊群啦。咁我一開始都唔知道呢句嘢究竟係咩意思咧，但係我都係決定去往呢個方向去試下啦。咁一開始咧，我就係會去做咗CCUC 迦南團嘅一個student leader 先啦。咁我喺嗰度受 training 啦，點去去佈置一啲嘢啊，點去領人去查經啊，點去宣講啊，做一啲少少嘅報導嘅嘢啊。咁呢個咧就係我第一次去嗰度嘗試去做一個喺教會裏邊做一個小小嘅領袖嘅。咁跟住咧就係喺之後咧就係神繼續對我有呼召啦，但係我其實係一直又去拒絕呢啲呼召啊。譬如話上帝叫我一定要入去神學院去裝備自己，可以喺呢個教會有更好嘅侍奉啊，可以更好嘅服侍佢啊。但係咧，我真係一直都有拒絕呢個咁嘅 calling 嘅。咁就嚟到我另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祈禱啦。大家都知道，好似我呢咁嘅年輕人啦，就係啱啱畢業，就係有好多嘢要去 settle 噶嘛。譬如話係感情生活啊，譬如話係工作嘅前途啊 career 啊，咁我都經常都好 eager 咁去向上帝祈禱呢啲嘢啦。咁喺一次嘅祈禱之中咧，我都係做同樣嘅嘢啦，好 eager 咁去求我要求嗰啲嘢。咁上帝對我嘅 response 咧就話：哦，咁你有咁多嘢去求我幫你做，咁我要求你做嘅嘢，你有冇做完啊？咁我當時就好愧疚啦。咁我好明白上帝究竟喺度講我有啲咩係冇做到㗎啦。然後咧我就好感動啦，真係眼濕濕咁啦。然後我就 call 咗大牧師，就去商討呢個入去神學院嘅程序啦，就係佢都幫我謀劃啦。咁呢個就係大家聽起嚟好似係一個一個浪子回頭嘅故事係嘛？咁其實咧啱啱同大牧師傾完之後咧，我就已經後悔㗎啦。點解咧？因為感動嘅時候咧就係好少嘅，即係當呢啲感動退去嘅時候咧，理性一定係佔據咗上風嘅。咁我就開始諗啊，咁我去讀神學院之後，我究竟要去讀咩啊？究竟我以後要去做咩啊？我究竟有冇能力，有冇錢財上嘅能力，同埋知識上嘅能力去完成神學院啲課程啊？咁呢啲咁啊好理智、好 practical 嘅問題咧，就係一直咁去煩擾住我嘅。咁就再一次咁喺我去申請入神學院嘅路上，俾我有好大嘅阻攔啦。不過咧，我都係深思熟慮之後咧，都係經過嗰1年半都唔短啊！即係真係呢個深思熟慮嘅時間都唔短。即係我終於喺2023年嘅年底啦，就去申請咗呢個神學院嘅入學嘅 application 啦。咁喺2024年嘅春天咧，我就收到嗰個入學通知，然後喺24年嘅7月係8月，即係嗰個秋季嘅時候咧，就係正式入讀牧笛神學院咯。咁呢個係咁阿俊陽，我聽完你講咧，其實來來回回都講緊成3年嘅事啊。由2021年到你真正去到神學院。咁但係咧，我記得神都俾咗一個好大嘅供應俾你，特別係經濟上邊。你得唔得簡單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其中憂慮嘅呢方面？我覺得好有價值呢一個嘅分享。係啊，呢個其實對於我嚟講咧，真係一個好大嘅見證，同埋一個好大嘅成長啦，信仰上嘅成長。因為對於我呢個年輕人嚟講咧，啱啱畢業，然後啱啱經歷咗4年嘅
我係讀理科啦，然後4年嘅理科訓練咧，其實係有好大嘅盼望係要去呢個社會上去創造自己嘅一番事業噶嘛。然後呢個唔單止係我個人嘅盼望啦，同埋呢個都係我家人嘅盼望啦。但係突然間上帝同我講，你要放棄你而家嘅一份工，然後去讀神學院，然後係喺我嘅眼中係冇任何嘅經濟保障嘅，呢個係一個好難行嘅一條路。然後係頭先你都聽講，我好多理性嘅諗法咧，都係關於錢財上面嘅。但係有時候咧，上帝就係一個供應嘅上帝，佢嘅供應咧係大到你係想象唔到嘅。點講咧？因為我喺呢個讀書嘅期間咧，我係有收到有3份嘅 part time 嘅 offer 嘅，然後我係全部都接受咗啦。咁呢3份嘅 part time 咧都係好神奇，都唔係我自己主動去揾嘅。咁第一份工就喺培德中心嗰度做一個after school tutor 啦。咁係嗰個青年部嘅阿頭蕭振威大兄咧，佢自己喺條街嗰度遇到我話：哦，俊宇啊，你聽講你去讀神學喎，咁你放學嘅時候係咪有時間嚟幫培德去做 tutor 㗎？咁我話哦，咁梗係可以啦，因為呢個都係一個有收入㗎嘛。咁第二份咧就係我家姐，我家姐咧我有一日去佢屋企咧就去探佢啦。咁我好半開玩笑咁同佢講，即係我其實真係開玩笑㗎。我話你手頭上有咩嘢可以做下 part time，我可以做下幫下你啊。咁然後佢話梗係有啦，好多添。咁然後我就咁好。咁好啊！咁我接嚟做咯。咁呢個其實又係另一份啦。咁呢個係work from home 嘅，就係同我第一份工係完全冇 conflict 嘅。咁第二份咧就係更加神奇啦。咁係我一位朋友咧，佢喺政府嗰度做一啲翻譯嘅工作。咁佢有一位同事咧就啱啱好走咗，然後佢就喺一個朋友群嗰度咧就發信息話：哦，有冇人有興趣啦？咁大家都冇興趣，咁我不如我試下啦。咁我就又 take 咗呢一份嘅 part time job 啦。咁呢一份 part time job 咧就係半年一次嘅，即係幾個月先一次。咁係同上邊其他嘅工係完全唔 conflict，即係我又有時間去讀書，又有時間去 handle 1、2、3份嘅 part time job， 然後係啲 tuition 咧，即係我嘅學費咧，係完全俾呢啲工資咧係 cover 咗，唔單係 cover 咗我 tuition 啦，然後仲有剩餘咧係可以供我去生活嘅。然後唔單止係咁啦，但係教會嘅弟兄姊妹咧，有時都係好 generous 咁去 support 我啦。咁呢個就係非常之大嘅一個神嘅供應，呢個係我一世都望唔到啊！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供應。我聽落都即係神為你所需所求嘅嘢，神係真係你做神嘅工作，佢會安排。咁另外，阿俊宇啊，你好似都同我分享過，你有一個聖經嘅經文咧，都陪伴住你咧。你有時需要神都俾咗一個喺屬靈上一個嘅幫助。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呢個經文喺邊度，同埋係乜嘢咧？好。咁我今日要分享嘅經文咧，就係喺我好中意嘅一啲經文之中，都喺困難之中一直要 support 我。咁呢個就喺撒母耳記下22章第17節啦。咁經文係咁講嘅：他從高處伸手找着我，把我從大水中拉起來。咁頭先大家聽我啲分享咧，咁係咪都有一個好熟悉嘅感覺啊？上帝真係喺我俾水淹沒嘅時候咧，佢真係一次又一次咁將我從大水之中嗰度拉起嚟。喺我有時我覺得俾世間好多問題去搞到
窒息嘅時候咧，上帝真係托住我，同埋去祝福我。讀呢個神學嘅路程啦，咁你想譬如教會嘅弟兄姊妹，除咗禱告，你覺得有冇乜嘢可以再支持你呢？我覺得教會嘅弟兄姊妹已經俾咗好多嘅支持，比如話係禱告啦，然後同埋金錢上都有好大嘅支持啦。咁有一樣嘢咧，就係除咗幫我個人祈禱之後咧，我都希望教會弟兄姊妹幫我嘅女朋友啦，同埋我嘅屋企人都去祈禱嘅，因為你知道入神學院咧，唔單撒旦咧，唔單係瞄準你噶嘛，佢仲係瞄準咗你屋企人嘅。咁我都希望弟兄姊妹除咗幫我個人去祈禱嘅時候咧，都可以幫我身邊嘅人去祈禱啦。咁呢個係一個對我一個好大嘅幫助。嗯哼，咁我今日真係好多謝阿俊宇同我哋嘅分享，咁我哋真係好清楚知道佢由始到末佢點解嗰個去讀神學呢個嘅過程啦。咁我希望弟兄姊妹朋友聽咗佢嘅分享，你哋可以分享俾其他人啦，或者點讚啦，或者甚至可以訂閱我呢個網台，因為都希望去支持一啲唔同嘅弟兄姊妹嘅見證同埋分享。好啦，今日嚟到呢度先啦，俊宇，拜拜。拜拜，thank you for the inviting。OK。